啦，今日咧就係2026年8月15號下午嘅1點鐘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過翻羅湖關口呢邊啦。咁啊，中午星期六咧都好多人上嚟嘅。咁啊，睇下今日去邊度行下咯。咁啊，中午過到嚟咧，肚餓嘅話就可以嚟呢個粵港新天地嗰度食嘢啦。咁啊，旁邊嘅就係羅湖汽車嘅客運站嘅。呢個咧就係羅湖汽車客運站嘅售票處，所以如果呢個客車嘅話咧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呢入去呢度咧就係翻客運公司。跟住呢度咧有間咧就食泰國嘢，新開嘅。咁呢度有一間咧我最中意食嘅排座咧，個餐牌咧都幾抵食嘅，咁中意食扒嘅話咧，都可以嚟食。茶呢邊咧就係茶扒，咁呢度有個餐牌嘅，呢度咧有啲賣雜貨嘅，呢度咧仲有間賣潮汕牛雜。呢度咧就係間經濟坊，食北京地道菜，咁可以食下烤鴨包或者點心嗰啲嘅。咁呢度有間食南邊嘅，咁咧可以睇下個餐牌有啲咩食，都幾抵嘅。咁呢度咧有間食嘢，都可以好好食。呢度咧有間好出名食中菜。呢邊咧就新開嗰間咧就食南瓜菜，咁呢間品牌嘅咧就食港式煲仔飯啊，咁樣嘅，可以睇下價錢咧都幾抵食嘅。咁呢度咧有紅牌嘅麵包餃子嘅，咁呢度咧就有間咧就食日式嘅拉麵，咁呢間蟹花麵咧我都好中意食嘅，咁佢嘅價錢咧亦都好抵。隔離咧有間老先鋒咧，我哋非常之差，真係唔係當場嘅。咁樣咧就最中意揀咗呢個蟹花嘅，呢個食成包蟹花嘅。咁樣佢嘅份量好，一入到嚟咧就即刻蒸啲水嘅。咁啊睇下個餐牌先。咁啊，最終揀咗個便飯咯，魚骨同埋個小龍蝦嘅。咁樣咧，佢個便飯嚟咗啦，店員都喺度話幫我跟住趁熱食咁樣嘅。咁呢個就係龍便飯啦。咁裏邊配菜有蝦米啦、花生，跟住花雕菜，咁轉到花雕菜咧，再加落去呢個。係啊，好好食。我個係都可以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啱啱蒸好嘅蝦仁湯包啦。咁下嚟好似好好食咁嘅，咁繼續試下佢先。佢第日整嗰個薄好靚。咁樣咧，佢除咗幾薄之外咧，佢裏邊嘅湯汁亦都好靚多。裏邊嘅湯汁咧亦都非常之清甜。咁翻到嚟國內咧，梗係要飲翻碗咁最中意。咁樣咧，呢度呢座咧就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嘅深圳火車站。正前方呢一座咧就係喺深圳歷史悠久嘅香格里拉酒店啦。
星級嘅。喺人民南路呢度呢，咁而家正緊係天橋，咁第日天橋整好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由人民南路呢邊直接行天橋過去羅湖商業城，過返香港嘅。咁樣呢，由馬路另外一邊望呢，可能會望得再清楚啲。星期六嘅東門呢，果然熱鬧嘅。咁樣喺熱鬧嘅東門裏邊呢，都仲保留住部分嘅騎樓建築嘅。咁呢個舊嘅騎樓建築呢，就係當年東江遊擊隊指揮部嘅舊址啦。呢間呢，就係中國第一間嘅麥當勞啦。咁佢就坐落於深圳東門街嘅。東門嘅呢間 mini 熟人呢，咁啊亦都值得非常之靚。咁大家嚟考克力博物館之餘呢，亦都可以行下呢個 mini 熟人啦。咁今次喺東門嘅分享呢到呢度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